鐘啊？唔係啊，食飯啊嘛，食都唔得閒。係啦。喂，唔講住啦，唔講住，再打俾你，拜拜。咦，嫻姐收工啦？又同女朋友打牙交。你黐孖筋嘅！你有咩咁巴閉啊？想做我條仔？發夢啦！fuck you 啦，莫子俊！使乜多事？唔好理人哋咁多嘢，閂門閂門。我死過老豆，入我房。等陣先。唔好啦，咁論盡。我中意 close 啲㗎。我未見過男仔頭尾好似你咁靚。
覺啦，繼續瞓啦。撐大飛啊！早晨。坐，Auntie。麻煩你俾碗全碟我。哦。唔該。全幾錢㗎？全200，係啊，250啊。唔該。你聯興做㗎？我同啲同事成日去食晏㗎喎。係啊，唔好覺眼見到你。你識咗阿俊幾耐啊？年零度啦。我之前成日上去沙朗度剪頭髮嘅，不過熟落都係呢個幾月嘅事。搞掂㗎啦，你睇睇。唔該。上次打攪你，唔好意思啊。唔好嘢。阿俊佢唔生性啫。嫲嫲做咩呢排冇咩胃口啊？啲姑娘話你曳唔食嘢喎。邊有啫？佢哋講大話。你聽話啦，你食多啲嘢先得噶嘛。哦，叫嫲嫲聽話，叫我乖。咁你啊乖唔乖先？我？我唔乖。哦，咁就要講俾嫲嫲聽下啦。講俾你聽都得，但係你應承我要食多啲嘢嘅喎。同嫲嫲講條件添。睇你個樣啊，仲使估咩？咪當嫲嫲懵先得㗎。講我知，係男仔定女仔啊？明知故問。咁我唔問咯。靚唔靚仔啊？金毛嚟嘅？
一個後生仔都係咁噶啦。佢剪頭髮好叻㗎，我下次帶佢嚟幫你剪頭髮啊。Michael，嫲嫲咧最了解你嘅，無論你做乜嘢，嫲嫲都會支持你。我只係放心唔落，你要帶眼識人啊！我明㗎啦，佢雖然係金毛啫，不過子俊咧好乖嘅，佢一定係好人嚟嘅。係就最好啦。你爹哋媽咪喺大陸做咩生意㗎？做印刷咯。佢哋東莞有2間細廠，之後佢大連又開咗幾間，所以佢哋唔係成日翻嚟嘅。咁你唔跟埋佢哋翻大陸做生意？上面咁多仔，我翻得上去點識你啊？切！咁你有大錢都唔揾啊？我最憎啲大陸佬嘅，樣樣都要講關係，仲要走後門。哦，咁呢樣嘢你一定叻過你爹哋啦。講認真㗎。其實你帶我翻屋企，你媽咪中唔中意㗎？都唔係第一次啦。不過你會係最後一個。係咪真㗎？早兩日你阿媽嚟分開入錢喎。點解冇同你講㗎？揾錢好辛苦㗎，得閒陪下佢啦。我咪唔想陪佢，只不過我留喺屋企咧，我諗翻以前老豆點對我。佢都走咗啦。我帶人翻屋企其實係特登俾佢睇嘅。得閒啊！我即係下晝攞咗半日假，你幫我頂住先。我同我女睇醫生，病咗啊？唔好睇。唔係有咗係咪？係都好啲啊！我嗰日早就翻屋企，見到同個女仔喺間房度攬埋一嚿㗎。嘿，啲女仔攬頭攬計玩下嘅啫。除晒衫褲啊！我妹翻教會問過，話介紹醫生俾我。乜呢條嘢有得醫嘅咩？好似話上過報紙嘅喎，點都要試下㗎，咁由得佢咩？
個醫生叫咩名？咁我唔知喎。其實你個女都仲好細啊，或者似排先啦，可能遲啲會變翻咧。做乜咁緊張啊？外母大人啊嘛，唔知醜。恭喜你！恭喜你！喺你追住，許個願先。媽咪，幫我同 Michael 許願啦。等等啊，影張相先。係啦，黐埋少少，開心啲啊！3、2、1。生日快樂！嗱呢個咧 Michael 自己買俾你㗎，唔關我事㗎。使乜咁客氣啊？嘥咁多錢。生日啊嘛，係咯，大家都咁熟咯。睇時啱啱身。點㗎？我知你平時成日彎腰咧，用呢個帶會舒服好多㗎。得唔得？舒唔舒服啊？揼緊我啊！多謝你啊！你中意就得啦。Michael，未瞓間田，阿俊未翻啊？佢 WhatsApp 我晏啲翻喎。唔知去咗邊咧？係。佢話同朋友出去一陣，你瞓先啦，我等佢咪得㗎啦。早唞。早唞。唔沖涼？你有事啊？唔想講。我想聽喎。電話響啊！唔想聽。可能細鋪咧。做咩啊？你呷醋啊？冇啊。我咪講過咯，我同 Space 咗成年幾啦。咁佢揾你？
我可唔可以問你一樣嘢啊？問咩啊？如果我有病，你會點啊？做咩啊你？你答咗我先啦。好地地做咩咁問啫？莫子頓，你同我出嚟啊！莫子頓，你同我出嚟啊！莫子頓，你俾翻細波我啊！你出嚟啦咩？搞咩啊 ，Lambert？細波，細波，你俾翻細波我！你講咩啊？你唔睇住你條仔，你而家嚟揾我？你仲好講？你成晚同佢去咗邊啊？八婆！喂，你邊位啊？你想坐報警㗎？你有邊位啊？我射你啊！你咪報警咯，報公安。你帶埋媽咪翻入去。阿婆啊，好心你教你個仆街仔啦！嗱你亂咁搞啲啊，條仔啊！你發癲還發癲，你唔好鬧我嘛！喂，你又亂咁咬死咩啊嚇？你我屋企嚟㗎，你噏乜嘢啊？你叫你個仔俾條仔我俾佢走翻入去啊！翻入去！你癲夠未啊？細鋪嚟咗嘢啊，仲戇框框！你講咩啊？佢中咗 HIV 都唔敢同你講啊！仆街！扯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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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呢個我屋企嚟㗎，快啲扯啊！做乜嘢啊你哋？睇乜嘢啊？有咩好睇啊？睇夠未啊？翻入去！翻入去！查啲錢包住。俊，你究竟做過啲乜嘢？咩都冇做過。你夠膽話你乜嘢都冇做過？你點對得住你死鬼阿爸同埋我啊？如果你話我中意男仔呢件事咧，我冇對唔住你哋嘅。就算係啊，我知道好啦。你做咩搞到而家全世界都知道啊？俾人知有咩問題啫？冇問題。你知唔知而家啲人女仔日日夜夜都喺度噏三噏四啊？你知唔知我幾咁難受㗎？喂，我叫你唔好理佢哋喎，你理佢哋做乜嘢啊？子俊啊，我屋企嘢唔使你理。係受我個而家唔係你啊嘛，你梗係唔知啦。喂，你邊啊？喂，喂，子俊，翻嚟啦！點啊？套戲正唔正啊？唉，好傷心咯，可能話成個阿伯咁，死咗條心啦你。咁肚唔肚餓啊？要唔要煮個麵你食啊？我3邊幾年前就差唔多。咦，阿俊？喂，做咩？有俾仔肥啊？啊，飛你個頭啊！我大姨媽喺鄉下落咗嚟，得唔得？吓？你都大姨媽嘅咩？關唔關你事啊？喂，食唔食宵夜啊？哦，唔使啦 ，thank you。OK。喂，細鋪。Sorry 啊，我唔知 Lambert 會嚟揾你㗎。算啦，唔好講呢啲啦。你而家喺邊啊？彩虹中心咯。冇嘢喎，你做咩啊？喂，做咩啊？冇嘢，你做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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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
見翻班 friend 幾好啊！你有冇去 test 啊？聽我講，快啲去 test 啊！睇下點啦。你之前有冇做過 HIV 測試啊？冇。咁喺過往有冇醫生確診過你有性病？冇。啱啱咧幫你做咗個評估，你嘅前度男朋友感染咗愛滋，你哋平時咧性行為嘅時候有冇用安全套，所以你受感染嘅機會就比較高。其實而家嘅抗愛滋病病毒藥物已經可以好有效咁樣控制病情，令到感染者可以如常咁樣生活。最重要咧就係盡早發現及早治療。明白。咁我而家開始幫你做測試啊！嗱，攞少少血下。OK， 你幫我撳一撳住啊！你平時點識男仔㗎？都係 Apps 啊 ，friend 就 friend 咁咯。哦，你而家嘅男朋友都係咁識㗎？佢唔係嘅，佢實撈我啲客嚟嘅。其實咧，唔用套受感染嘅機會高好多㗎。應承我，以後要好好保護自己，記得用套啊！唔中意啊！你仲唔信我啊？我識咗你都冇再同第二個啦。我信啊！有回收㗎啦。點啊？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兩條紅線？即係話係呈陽性反應。初步結果顯示你已經感染咗啦。
做咩啊？唔開心啊？媽媽，你有冇掛住爺爺啊？每日都掛住，每分鐘都掛住。咁好辛苦咯。我將佢擺咗個心入面，唔俾佢出嚟。辛苦嗰個其實係佢啊。人哋同你講認真，你喺度講笑。我冇講笑㗎，你爺爺真係住咗喺我心入面㗎。你又話帶你朋友仔嚟見我嘅？佢唔得閒。做咩啊？嗌咗交啊？後生仔拍拖咧，周不時都會嗌交㗎啦。你爺爺同你嫲嫲後生嗰陣啊，一日唔嗌個交都唔舒服嘅。佢問咗一條問題，但我冇答佢。咁你有咗答案未啊？咁你仲唔快啲話過去知？我揾唔到佢啦。俾啲時間佢啦。世界上有好多事咧，都係需要時間慢慢去證明嘅。媽媽，我驚我哋冇時間。點解啊？嘈醒你啊？我瞓唔着啫，唔開燈嘅？誒，唔使啦，我返去擦眼。我陪你坐陣啦。
我呢幾晚喺度諗，好內疚。嗰陣佢俾老豆趕出嚟，我竟然冇好好地咁樣勸下佢老豆。做咗幾晚更加唔應該咁樣話佢。佢上次出走件事都有同我講過，佢冇怪過你。但係得咗15、16歲仔咋，就已經要遊離浪蕩。所以諗翻起我都唔明點解老豆可以咁忍心。都過咗去啦。佢老豆脾氣好臭，咧隻仔冇嘢似佢啊，呢樣似到10足10，所以兩個咪成日都好似火星撞地球咁咯。佢改咗好多㗎啦。咪就係因為你咯，真係㗎，我真係覺得你好錫佢㗎。唔怕話你知啊，實情開頭我都唔係好接受你嘅啫，你唔好介意。如果我係你，我都會係咁。使咩我見你咁好仔，我又倒翻轉頭，驚我哋阿俊襯你唔起咯喎。傻啦 ，Auntie。其實我追子俊多過子俊追我㗎。係唔係啊？你爹哋媽咪知唔知道你同阿俊啊？我淨係同我媽媽講呢啲嘢嘅啫。唔緊要啊！如果第日萬一你爹哋媽咪佢哋反對或者唔中意咧，我係幫你同佢哋解釋㗎。好啊，我斟杯茶俾你啊。睇熱啊！唔該。Michael啊，Auntie唔後生㗎啦，我有好多病，可唔可以應承我？幫我好地睇住阿俊啊！梗唔係啦，你 keep 得仲好過我媽咪啊！邊係啊？阿俊佢從來都唔會好似你而家咁樣同我傾偈㗎。佢應承咗我，以後會陪你多啲㗎啦。
唔會再俾你走。Auntie 好擔心你啊，我都係。salon、期間桑拿、PP 我全部揾過晒。我哋分手啦。點解？你同我一齊冇前途㗎，我冇希望㗎啦。你有冇 test 過 ？positive。破唔破我都係咁講。分手啊！我都係啊。係咩 ？positive。真係最衰都係我。唔關你事啊，我自願。如果你一早知道我破咗，你會唔會同我一齊？我都問過自己呢個問題，我會。唔使氹我唔信。哇！你真係唔驚？驚㗎，不過有你就冇咁驚。